我哋而家喺美孚嘅 B 出口，跟住就去呢一個饒宗頤文化館，我都未去過。咁而家揾路上去先，應該前邊過馬路好似有堂樓梯上去，希望就有信號啦。哦，揾到啦，見到條路上去啦。哦，我哋見到條路上去啦。咁我哋唔坐 lift。應該唔係呢條樓梯喎，應該係前邊呢條樓梯喎。哦，係啦，應該係前面嗰條樓梯。野生捕獲阿星咁好笑。我曾經去過流浮山睇日落。哇，唔係好清楚喎，嗰個 sign。有人落緊嚟。唔該，我想問下你，饒宗頤係咪呢度上去啊？聽唔到我講嘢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咧，嗰個文化館係咪呢度上去啊？喺呢度上去嗰邊。好啊，唔該你。OK， 唔該。好，正確。因為呢一度有條樓梯嘅仲，所以唔知點行。喂，man，所以今日有少少對我嚟講探險，因為都未嚟過。哦，咁我見到啦。咁喺美孚嘅 B 出口係啱嘅。咁對面呢一度就係啦。咁等我除低件衫先，已經開始熱。我揸車經過咯，跟住已經上嚟好耐㗎喇。同埋佢係咩嚟我都唔知。哦，呢一度以前係麻風院啊。咁我安唔安全啊 ，Irene？ 咁安全嘅，因為而家有酒店喺度，同埋好似有得泊車嘅喎，但係唔知啲車位就點安排。咁我哋過咗馬路先慢慢睇。咁呢一度就美孚啦。
我仲以為要行好遠先嚟到添。嗱，咁大家見到佢係有啲車位嘅，不過就唔知係點樣安排啦。我先頭連我自己今日去個地方個名我都唔記得咗啊！剛剛要問阿啤啤啊，我話啤啤可唔可以用語音話俾我知點讀啊？咁辛苦晒啤啤啦！你睇先，有個叫咩翠雅山房，同埋佢會有啲市集噶喎呢一度。咁有餐廳同咖啡，咁我唔知開唔開啦。今日咁同埋可以租啲地方出去俾人做 event 噶咯。唔該你，我想問咧，係咪可以俾人停車噶呢度？係咪可以俾人停車？冇公眾停車位嘅。哦，好明白。係咪呢度入啊？係咪呢度入啊？好啊，唔該你。哦，佢係冇公眾停車位嘅，呢度都寫咗其實。咁所以要嚟最好就係喺美孚行上嚟啦。同埋有時喺呢一度都會有啲畫展啊，咁樣喺度嘅。一入到嚟就會有個活動表。咁話俾你知有啲咩地方啦，有一個翠雅山房，咁我哋轉頭就會知道係咩嚟噶啦。跟住有個中區，有個下區，下區有個藝術館同埋保育館。咁呢度夜晚應該會開燈喎。係啊，市集好似週末先有。下區戶外園區開放時間早上8點至下午6點。咁希望呢一個天冷，趁天氣涼涼地都可以同大家去多啲地方啦。有啲牛棚咁嘅 feel 咯，呢一度。咁所有嘢都係閂晒門嘅，唔緊要，有個蓮花池喺度啦。係啊，而家做咗酒店。呢一個就係姚宗元教授。咁呢一度應該係另外一個入口嚟嘅。係咪覺得自己有少少好似去咗歐洲咁咧？如果淨係睇呢一忽，完全好似去咗歐洲咁。咁我哋轉頭先上去睇下呢一度仲有冇啲嘢我哋係 miss 咗嘅。洗手間，咁應該係冇嘢 miss 咗啦。咁我哋上邊啦。
哦，咁我哋而家呢一個就係下區，上埋樓梯就係中區。哇，真係有排上喎！上邊應該可能就係酒店，兩邊都可以上，但係啲樓梯係一樣咁多。咁上到嚟咧，啲 building 就變咗白色啦。點樣話又可以行，又唔可以，又唔見有人喎。好，咁繼續啦。咁前邊有個辦公室同埋文化禮品小店喎，咁絕對係唔多人嘅。咁我哋行咗呢一度先啦。第一樣又係見到廁所。喂，老夏滑你好啊！哇，真係好有歐洲 feel 喎！好彩嚟咗啫，可以慢慢行，好舒服。咁上層就閂咗嘅，信號仲 OK 啊，係嘛？都有幾個遊客。有電梯唔緊要啦，行下啦。我諗基本上都係喺出邊行下，冇乜 building 開。哇！喺佢呢一度有個露天嘅 area。哦，場地租用人專用喎呢一度。咁我哋可能去呢一邊行翻過去好啲。可能我哋先頭調轉咗嚟行。餐廳都喺前邊，展覽廳又喺前邊。呢一度係藝術廳。咦，前邊幾靚喎！又有人喺度打卡。咁上邊仲有嘅，我哋會行埋上去，聞到啲香味喎。呢一度係私人場地，呢一度應該係一間餐廳嚟嘅。哇，10蚊隻蠔喎！有啲 deluxe lunch 298蚊。咁如果你話西餐廳嚟講，佢應該都唔算係貴喎，即係可以接受咯。如果環境好嘅話，等我望入去睇下先。都開嘅喎，間餐廳有人喺度食嘢，唔知望唔望到入去咧？好難睇到入去，好似啲英式會所咁樣咯，入邊。咦，或者開到門影一影先。
唔該，我想問下你哋開幾多點至幾多點㗎？夜晚咧？哦，收10點。通常使唔使訂位㗎嚟食飯？OK，好啊，唔該你。唔使啦，我上網揾到㗎啦，費事袋咁多紙，唔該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啦，都幾靚㗎喎。但係就即係最好坐車嚟。嗱，好似 Vincent 話齋，的而且確係有個 lift 嘅。先頭見到好似個煙通嗰個物體就係個 lift 啦，或者係有個咁嘅地方，我完全都唔知道。咁呢個又係好似先頭嗰個咁話俾大家知有啲咩節目啦。咁佢呢一個都係啲假草皮嚟嘅。咁可以喺度睇下留言先。好嘢，終於第一次嚟咗呢一度，即係好似喺一個歐洲嘅小村落。係啊，係 hotel 嚟嘅呢一度。先頭見到好似700幾蚊一晚。咁可能嚟度假或者同啲女朋友嚟啊，咁都幾好嘅。係啊，活化咗好多，好靚，真係一個好地方。咁我啲行街直播都盡可能有標題啦。等陣啊，我開翻啲留言出嚟先。可以行天橋，過完馬路之後就到。或者荔枝角地鐵站都得係嘛？我陣間可能都會要行翻天橋㗎喇。喂，同埋我而家開行5G 喎，唔使4G 都收到喎呢一度，好清喎我見到。係啊，冇游水池，不過泳池我唔中意啲好細個嘅泳池，游唔到水，浸下水就得。最正有 signal 啊嘛呢一度。咁好啦，我哋又繼續行啦。我前邊仲有間 cafe 嘅喎。咁呢一度都有啲台台凳凳俾大家坐下。呢一度有一個叫做深呼吸空間喎，靜坐空間。咁個個要除晒鞋。咁我哋就費事入去打擾人啦。係啊，週末有市集，相信公眾假期啊、週末啊，如果咁容易嚟嘅話，可能揾個週末再同大家過嚟睇下咯。哦，呢一度有間 coffee shop 嘅呢一度，咁可以睇下啲價錢先。有汽水賣啦，即係好似個士多咁樣，汽水、薯片、小食。又見到嗰啲叮芒果啦。Hello，我唔緊要，我轉頭行翻出去噶啦。我睇下啲價錢。哦，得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好啊，好啊。嗱，有啲 snacks 啊，有意粉添，有 lunch menu，同埋佢有 all day breakfast。咁 drink menu 咖啡啦，有咖啡嗰啲價錢同出邊差唔多，冇乜大分別，又唔係話特別貴，又唔係話特別平，OK 噶。因為而家去邊度飲咖啡都30幾蚊，同埋仲可以帶狗仔嚟添。
呢度又係好正，可以帶狗仔嚟。喂，呢一度天時冷嚟，真係好正喎！周圍都有啲台凳凳喺外邊可以坐，同埋大家睇下個天。哦，呢一度就係翠雅山房，就係間酒店，咁可以睇下啲房喎。即係呢啲雖然係相嚟嘅啫，咁大家都可以有個 idea，啲房係點樣樣。OK 喎，成件事。咁梗係唔係1881啦，但係 OK 喎。哦，呢度上面仲有個升降機添，咁可以繼續上去。哦，呢一度就已經去到個升降機嗰度啦。咁可能我哋又要行樓梯啦，因為我哋唔想個信號卡咗嘛，係咪？哦，唔開嘅。咁係咪要上到頂層先至係呢個酒店咧？有可能係。咁我哋行埋個前邊嗰度睇下咩嘢嚟嘅先。我美孚 M 記啊，你周圍都做過咯喎。哦，翠雅山房就喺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可能要上上層先見到。我着咗件褸出嚟添㗎嘛，原來就着件 T-shirt 都夠。呢一度就係 close 咗嘅，咁應該都冇乜特別啦。我哋就行樓梯上去。哇，係都幾多樓梯噃，唔緊要。同埋今日係我自己一個嚟，阿劉太冇嚟。一聽到啲我哋未去過嘅地方，佢就有少少保留，但係唔緊要。啊，係啊，翠雅山房係上到最頂。咁如果你坐 lift 咧，就可以喺呢邊出。咁上邊就係攔咗嘅，咁我哋就行斜路上去。跟住再上多啲樓梯。
驚我有馬拉松，可能會喎，因為我又未行過長沙灣海濱，跟住又有人話我知嗰度係邊度啊？進發花園嗰間惠康又整到好似70年代咁樣樣。咁呢一度有 lift 嘅，不過我哋都繼續行樓梯上啦。咁如果唔想行嘅朋友，大家放心，沿途係有 lift 嘅。嗱，係有 lift 嘅。咁呢一度應該係酒店嚟㗎啦。阿小姐，呢一層應該係酒店嚟㗎啦，係嘛？係啦，呢一層係酒店嚟㗎啦。我轉頭就去長沙灣海濱。哇，有個入錢嘅買香港手信咁好笑嘅，除咗汽水機之外，咩香港手信啊？杯麵同埋啲唔同嘅食品。OK。呢一度就係個 check in 嗰個位啊，個 reception。幾靚啊！唔該，如果住酒店通常係咪呢個位 check in 㗎？好啊，好啊，唔該你。係啦，呢一度就係個 reception。咁其實係有車路上嚟嘅，不過我唔知邊度。呢一度都幾靚喎，睇下。仲有呢個手拉車，不過係唔俾掂嘅。呢幅相係咪幾好咧？影返幅相先。呢個位真係幾靚。即係你影幅咁嘅相，好多人會心諗：咦，你去咗邊啊？其實有幾多人冇嚟過呢一個地方？可唔可以俾個一字我？我都想知，其實有幾多人冇嚟過呢一個地方？應該呢啲都係酒店房嚟㗎啦。係咪好多人冇嚟過呢個地方咧？Vincent 去過，你邊度都去過㗎喎，Vincent，但係特種兵又嚟過。最近有啲咁嘅酒店，唔知開幾耐咧？即係唔知開幾耐咧？嗱，咁大家又多個好去處啦，即係唔遠喎。如果你唔係嚟直播嘅話，完全可以搭 lift 上到嚟最高呢一層。
可以當自己短時間去咗歐洲，好少人去過，估都係啊。可能有啲人喺嗰啲 Booking.com 啊，就會見過，即係有間咁嘅酒店咯。跟住 check in 咗先知道係一個咁嘅地方。咁樣，咦？唔係 block 咗嘅咩？呢條樓梯。咁樣落翻去就係星球嗰個位啦。日日坐巴士都經過，係咯，我試過幾次。因為如果想入隧道，就要經呢一個位噶嘛。咁就揸車經過好多次，跟住我心諗，會唔會係以前嘅宋城咧？跟住我心諗冇理由啊，冇理由宋城係呢一個位嘅喎。跟住就係啦，就決定要嚟一嚟。咁當我今日喺度諗去邊嗰陣時，有諗過去咩葵芳廣場嘅，但係諗下諗下，都係去啲特別啲嘅地方先。既然阿劉太唔嚟，好似阿咩咩話齋，阿劉太可能真係驚我馬拉松喎，今日又。咁我哋就出翻去另外嗰邊，因為嗰條樓梯就可以直接落翻去。吓？而家仲有宋城嘅咩？阿 Irene 話係麻風病院喎，咦唔係喎，唔係呢邊喎，又蕩失路喎。喺度氹氹轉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搭 lift 翻落去中間嗰層，是但咯。跟住中間嗰層好似有樓梯可以落翻去。咁我哋下一站就去長沙灣海濱花園，即係 Soho West 嗰度。咁我都未去過。劉太真係醒目啊！咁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趁天冷未過就好嚟啦。天熱唔知會唔會好多蛇蟲鼠蟻。你帶我去宋城好啊？有人話3月 WhatsApp 我話3月返香港，可以過嚟試下。好彩唔使再上啫。係啦，呢一度可以直接咗落去。
咁係另外一邊我哋冇行過嘅。哇！呢個好得意喎，兩條樓梯為咗整個花槽喺度。好，等我今晚翻去揾下宋城喺邊先，跟住可能可以再去。眨下眼，我哋又落翻底層啦。哦，原來就係喺呢度，喺呢一度就行條樓梯上去。咁我哋應該行過呢一邊。夏天嚟好大機會中暑，有可能啊！我自己就唔會咯。咁啲蓮花都好靚。呢度出唔到去喎，仲以為出到去添，都係又上翻中間嗰層。唯有沿路出翻去咯。如果你哋聽到啲聲嘅話，就係我今日終於記得開咗嗰個行路 app， 知道自己行咗幾遠。寵物用品，哦，好多狗仔嚟啊！假日好啊，不過要諗掂派喺邊先。如果帶狗仔嚟就要揸車，咁可能就要派喺美孚。哦，可以派喺美孚即係游泳池嗰度嗰個停車場咯，我諗。